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碎吧。從遇見的一剎，是捉緊了嗎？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敷衍對話。你返嚟啦，他怎計算也無對手，畢竟你我確。快啲啦！點解今日我個飯盒裏面？你呀，咪喺度食嘢嫌三嫌四呀！仲好講，點解今日飯盒嘅餸只係得一嚿鹹鮭魚㗎？哎呀，乜你唔中意食鮭魚嘅咩？唔係啊，你完全 get 錯晒啦！我係想話你咁大個飯盒成日放一樣餸，而且又放得個丁子咁多。尋日就係只係得少少鹹鱈魚子，前日仲衰淨係得啲牛蒡絲，大前日同大前日都唔好得去邊，竟然淨係得啲蘿蔔絲同炒膾呀，而大前日淨係得啲洋西菜呀！豎起隻耳仔聽住，你老豆咁耐以嚟都冇彈過我飯盒啲餸㗎。咦？乜原來老豆都係帶嗰啲餸㗎？真係戥佢可憐。佢都不知幾開心啊，邊番可憐啦？不過咁喎，女仔啲飯餸都咁唔似樣，影衰我之餘仲影衰埋你㗎。阿金啊，你做乜鬼鬼祟祟咁食飯啊？既然你係咁唔中意鮭魚，咁放隻鮑魚落去好唔好？我之前咪話咗唔係呢個意思啦。花師奶，我嘅意思係話咗你放多幾樣唔同嘅餸啊。點解我講啲嘢講嚟講去你真係唔明㗎？我仲諗住你會中意我呢啲豪華一品料理添。自己寒酸就寒酸啦，仲咁講。係。啊！不相信愛我能係，只想到係，即刻係。佢明唔明我講咩㗎？就算痛苦仍捉緊。早晨啊！早晨啊！你今日嘅飯盒啊，老公？嚟嘅。啊，今日嘅飯盒冇問題啊嘛。咁有冇同我放多啲餸落去啊？我花咗好多心機同你整㗎。炸魚片、滷水蛋。做咩又鬼鬼祟祟咁食飯啊？金，你咁樣我反而更加想知你究竟食緊乜嘢啊！你又驚錯我意思啦？你到底要點變生粥啊？我咪已經同你加多咗餸咯。冇錯，你係加多咗餸，但係我根本就唔想要呢啲餸啊！上次你咪聽得唔清楚啊？你老豆從來冇彈過我啲餸㗎。我根本就唔係想話彈你啲餸，只係你接觸同人哋差太遠啦。你翻嚟啦？我哋屋企啲餸啊，點講好咧？直情就好似食緊機緊體驗餐咁，全部都係啡色。人哋啲餸啊，唔係有番茄仔就係有椰菜花，只要放呢啲，睇起嚟就會好味好多噶啦嘛。又或者用竹籤串起啲肉丸都得嘅啫。原來你想串埋啲嘢啊？唔係啊，唔淨止用竹籤串埋啲嘢食噶。咁我遲啲買翻嚟啦，番茄肉丸啫嘛。啊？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到底明唔明㗎？對話。只有椰菜花啊！只有番茄仔，只有肉丸啊！我翻嚟啦！我都唔知你喺度講乜。唔係啊嘛，我嘅意思好易明啫，就係人哋嘅飯盒，但我睇落去會令人覺得食晏係一件值得享受嘅事，同埋會令人覺得自己做緊神仙嘆緊世界啊！例如將肉同蘆筍整成咁樣，加上香菇同蛋，咁睇嚟咪有 feel 啲咯。我唔明喎。就即係好似將所有美味都匯集埋一齊嗰種 feel 啊！我完全聽唔明喎。我嘅意思係，算啦，總之要換晒啲啡色先。唔係，應該要點講俾你聽咧？
卡拿布啊！卡拿布？冇錯係啊，我嘅意思就係色彩繽紛嗰種啦。哦，色彩繽紛啊！哈，原來你講緊顏色啊！如果你一開始講得清楚啲，就唔使我搞咁多嘢啦。你終於明啦！顏色啊嘛，知啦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從遇見的一剎。好心你就自己整啦。別怪他。